呢度係宙斯大王所保護嘅地方。我個名叫亞西賽斯。哎呀，乜事都好啦。大家男人啊嘛。老師，邊個嚟㗎？被我牧養到我1言13開出，一手捉住佢條頸咋。哎呀，你講嘢唔可以講咁真㗎。喂，唔得，好啦，我就要你以後想講嘢冇得講。但我想，你應該要三思。過往你不應太自私。如果你嫁咗俾我，淨係想求下模範夫妻俾個機會阿哥講句嘢咋。我唔想佢成日呢